you so much to the choir for their amazing performance. 咁而家咧係中場時間，咁我咧就再次講一講一啲嘅我哋啲 house rules 啊。咁咧就你見到咧嚟嘅觀眾咧有啲戴咗口罩嘅，咁佢哋咧就顧慮嘅。咁希望你哋咧就影相我哋咧有專業嘅義工影相嘅，但係佢哋會好謹慎，係唔會影正面同埋影大頭㗎嚇，請大家放心。咁另外咧如果未有花嘅人未有攞到燭光嘅話咧，就請你哋去招手叫我哋嘅義工係攞俾你哋。係。另外咧喺呢度咧，我哋要同大家咧歡迎兩位嘅貴賓啊。咁咧一位咧就係 Anna 張，係 Anna 咧係 Anna 喺邊度啊？喺 Anna 嗰度。係 Anna 係香港民主委員會嘅創辦人，大家聽過啦，國際線 HKDC 嘅 founder。咁咧佢專程咧喺紐約咧嚟參加我哋嘅6·4活動，多謝你 Anna。另一位咧係 Jonathan Han， 佢係Taiwanese Human Rights Association of Canada。Jonathan。Jonathan， 好，啱行開咗 ，OK， 多謝佢哋嚇，好。Here, I would like to acknowledge Ms. Anna Jiang, founder of the Hong Kong Democracy Council, who has especially traveled from New York to join us for this June 4th Candlelight Vigil event. We also would like to thank Jonathan Kong from the Taiwanese Human Rights Association of Canada. 好，以下落嚟係香港人嘅時間。香港人，你哋喺度嗎？如果喺度，大聲話俾我哋聽，我係香港人。北京聽唔到喎，講多次。佢哋好似聽到啦，但係揸低聽唔到。我哋清清楚楚嘅講一次，我係香港人。我係香港人。香港人加油！香港人！香港人！香港人喺維園30年風雨不改悼念6·4，為嘅係公義，為良心改運擇善固執嘅精神。而面對強權不屈嘅抗爭，係一種我哋30年嚟香港人表現出嚟嘅堅強嘅意志。燭光集會係香港人締造嘅歷史，係香港人嘅精神面貌，係香港人嘅主場。香港人入唔到維園，我哋就喺多倫多、喺溫哥華、喺 Calgary、喺而家全球有40個城市唔同嘅團體係一齊將呢個主場擴大，好唔好？我哋要將呢個主場擴大，亦都要延續不斷，直至到燭光重現維園，直至到光復香港，直至到煲底再見。香港人！香港人！燭光不滅！大家一齊燭光不滅！撐香港！撐香港支聯會！撐周幸彤！撐李卓人！撐何俊仁！Free Hong Kong！同埋30年嚟
堅持喺維園悼念6·4嘅每一位香港人，我哋要去向佢哋致敬。而家請我哋支聯會嘅3位嘅共同主席阿的、阿 Chuck、Winnie， 仲有2位嚟自美國同埋溫哥華嘅嘉賓，大家都好熟悉嘅傑斯同埋周永康。我哋係以唱支聯會喺呢一個維園成日唱嘅一首歌，大家估唔估到？自由花，冇錯，我哋大家一齊唱，向香港支聯會向香港人致敬。心中深處始終有記憶，那年那夕，曾經紅色，年月裏轉化為力，一點真理，一個理想，永遠地尋覓。悠悠長長繼續前行，不動去驚怕，激通通斬去吧，邊個看他？浮浮沉沉，再一人困衰，不說一話。不想清楚。